咧就每一日都有好多報道啦嚇，即係有啲其他嘅 YouTube 報道啊，或者係網媒都好啦，成日都話樓市跌啊、樓市冧咁樣啦。但係我認為咧就即係呢樣嘢大家都知道嘅，唔多唔少都係因為觀眾取向、網民取向去做呢啲會多啲 traffic，佢就會做多啲呢啲嘢咁樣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個真貌咧就唔係咁陰功嘅，真係唔係咁陰功嘅咁樣。即係我自己都喺度拍 YouTube 都見得到嘅，就係話即係我哋自不然我自己嘅敏感度都會敏感到咧啊！又見到邊個又話邊間企業又話要抌啲物業出嚟咁樣啊！我自己都會咁諗就啊，咁我講呢啲可能多人睇，但係即係太多人講啦，講到我都唔想講咁啊！咁但係反而我自己不然都係將我自己嘅睇法講出嚟。咁我覺得咧，香港嘅物業咧、樓市咧嚇就長遠嚟講咧或者我咁樣講先就係話，就用啱啱禮拜端午節嗰日啦。恒基嗰個盤咧，佢講80幾個單位都賣70幾個，而大部分都係內地人咧。其實我哋睇到一樣嘢嘅，首先就係話而家嘅樓價咧，物業嘅住宅物業嘅樓價其實唔係跟我哋香港嘅實體經濟，就算而家經濟失業率幾高都好啊，將來遲啲嚇都好。喺呢一刻嚟講，我哋話俾我聽，其實我哋嘅香港嘅物業咧，係有內地人嚟承托住個價錢㗎，真係。咁佢哋其實有啲好有錢㗎嘛，真係啲錢都唔知擺喺邊度好。其中一個擺嘅方法就可能擺落我哋香港嘅物業市場裏邊。咁當然而家就唔會托高咗個推高咗樓價，就會托住個價錢啦。而家呢個水平就算。所以香港嗰個樓價而家嚟講啦嚇，而家嚟講其實係有個承托位嘅，真係。即使你見得到成日話又話劈，咁嗰啲係因為佢由高位劈落嚟啊嘛，3-4成啊嘛，而家的而且確跌咗3成幾㗎嘛，4成㗎嘛，係咪？一手樓就一定要減3成㗎啦，由高位；二手樓就一定4成㗎。咁佢成日報呢樣嘢，咁你報嚟報去都係呢一個喺呢個 stage 裏邊嘅嘢嚟㗎嘛，咁樣佢唔係你大家唔可以錯過，佢唔係話每一次又減4成，又減4成咁減落嚟咁好快零嘅啫，係咪？即係唔係咁啊嘛？佢嗰個實況就係而家不斷有二手拋出嚟，就係高位嚟講嚟係冇咗3成，冇咗4成咁樣啊。咁一直都係停喺呢個階段裏邊，就唔係話4成又冇4成啊，3成冇再冇3成咁樣。如果咁嘅話，而家就已經好凄涼嘅樓價係咪啊？但係你事實行出去問下價都唔係咁凄涼嘅。咁加上而家端午節恒基嗰個盤都見得到80個幾個單位都70幾個接到，即係話一手樓減3成，的而且確有人蝕嘅真係啊。咁所以樓價其實喺而家嚟講咧，你話低位，你話即係好似地產代理講話已經係 touch the bottom。已經係底位啦啊，咁樣啊，我就言之尚早，但係的而且確喺呢個位置裏邊咧，係有班內地人咧，可能資金冇去處，佢擺咗喺呢度，咁係真係承托咗喺呢個水平，就令到我哋物業價住宅物業嘅樓價咧唔係咁輕易再急跌落去嘅，急跌落去就唔會。咁你會話咁尤其係咪真係築底啦？係咪築底咧？大家記住一樣嘢就係，始終咧嗰班內地人嚟買呢啲物業咧，係咪自住唔知，但係佢哋會睇個租金嘅。嗱，樓價咧就的而且確真係內地人托住咗個價錢嘅住宅樓宇，但係租金就真係唔多唔少睇香港嗰個經濟環境、香港嘅就業環境啦。咁而家香港嘅就業環境你見到又係啦，我好多網媒 YouTuber 都係講到就係有好多執好多實體店係執笠，係咁執咁啊！咁失業率可能真係會高嘅咁樣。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呢個跌幅，呢個升幅失業率升幅或者個經濟嘅跌幅大唔大咧？係咪大到真係我哋嘅民生都真係開始有問題啦？大家都因為失業率高，冇咁多嘢做，或者願意接受減人工，令到啲人唔願意出咁高租金。咁我都講過，其實租金已經係 touch 咗高位㗎啦，應該係回落嘅，慢慢未必回落，可能橫行或者慢慢回落㗎啦，開始。咁佢隨住租金回落嘅話，呢個亦都係承托物業價格嘅其中一股重要嘅力量嚟嘅，真係啊！當你冇炒賣嘅話，就係呢股就好重要嘅力量嚟㗎啦。咁佢慢慢落翻嚟嘅話，樓價自然都會落嚟。縱使內地人會嚟托住個價，佢都見到嘛，我買嚟收租㗎嘛，你租金收少咗，咁我都唔易俾咁多錢，咁咪慢慢落嚟啊。但係呢個咁嘅調整係一個漫長嘅階段，慢慢跌得嚟，亦都唔係好明顯嘅咁樣。
咁所以變咗就係你話物業市道嚟講嘅話咧，究竟係咪築底嘅話就係我個人嚟講覺得係未，仲可以跌，但係咪跌得好深咧？我又覺得你點睇啦？如果係十年裏面都係咁慢慢跌啊，即係好似日本咁樣啊，失去的10年、30年咁樣，慢慢跌，其實佢再跌落嚟，你人工都跌啦，係咪？開始人工跌啦，咁 in real terms 其實佢係冇。唔係算叫平到，唔係叫平咗嘅咯喎，因為你人工跌咗嘛，係咪？即係有啲我見到有啲人咧，永遠都好恨樓價跌，但係佢唔會望一望就樓價跌到某個水平，其實你嘅人工都唔會高㗎啦。你唔好諗住你而家人工去諗樓價再跌多3成你就買得起啊！但係樓價跌咗3成之後嘅再跌多3成啊，你人工點會有咁高嘅水平？一定唔會㗎啦，係咪啊？甚至你失業添，你唔敢買添啦，係咪啊？咁樣除非你已經就儲咗嚿錢啊，即係好早儲咗嚿錢㗎啦，喺上10年儲夠嘅，我係等你依家就跌落嚟買啊，咁啊另計啦，係嘛？咁就有幾多咁幸運咁英明嘅人啦，係咪啊？咁樣你都抵受唔到，當你打住嚿錢就想去買㗎啦，身痕㗎嘛，係咪？所以咧喺我嚟講，我覺得住宅樓宇咧就係究竟會唔會再跌落去嘅話，就睇香港嘅經濟個失業率會唔會高，會唔會高到真係入獄啊？大家都真係咧肯減人工啦，於是乎俾唔高租值出嚟，於是乎個樓價就慢慢再。但係呢種情況咧，因為唔係一個炒賣嘅風氣之下導致嘅結果，係一個租金即係冇炒賣風氣之下導致嘅結果，而係租金下調咗，係好漫長嘅下調嘅咁樣。咁而呢個漫長嘅下調咧就經濟都隨住都會差嘅。咁我哋望住佢跌嘅話，其實我哋都人工都跌嘅咁亦都唔係一件開心嘅事嚟嘅。其實真係咁樣咁。所以我哋都係最緊要就係咩咧？就係真係好似李嘉誠咁講啦，成日都話要量力而為啦，係咪啊？真係咁我哋都真係要量力而為嘅咁樣，唔係真係要你諗住買樓，你諗下你係咪嗰份工咁以後都長啊？你唔係鐵飯碗，唔係政府工，唔係老師，呢啲都驚嘅。而家其實都係咪老師都中學老師都驚政府遲啲殺校咁又驚係嘛？政府工嗰啲都係驚嘅。而家係嘛？即係你都唔知政府會唔會收縮部門啊？咁又收縮嗰個編制嗰啲嘢。總之大家都係咩咧？保守啲好啲啦。